經書講在詩篇25、12節有人講到，係每人要遵從上帝，上帝之路本而行，上帝選設計嘅路途本設計行，到上帝選嘅路途本設計行，一天得勝嘅路，一天勝利嘅路。嗱，詩篇25、13節有講到，呢一人上帝並本快樂本嘅，上帝並本福氣本嘅，把佢嘅子女子孫和社會裏得到呢個福氣，得到呢個快樂。嗱，即係用自己遵從上帝，聽呢個路行，自家嘅子女子孫和得到呢個福。詩篇25、14節有講到，上帝按親密各每一人要遵從地嘅。嗱，家己唱出隆重好嘅福，佢講出家啲，嗱係咪人要親密親近嘅上帝，要思想禱告嘅上帝，上帝嘅秘密好好嘅福氣，佢講呢啲，即係讓人食家你三回嚟喺度，聽上帝嘅路嚟行，一天食家得到一個健康，一個平安，一個喜樂，一個得勝嘅路，去準備上。本設家當然，阿門。